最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曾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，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喂，放工揸車翻緊屋企，梗係唔夠瞓啦！晚晚諗你嗰個秘密啊，諗到3更半夜，邊度夠休息啊？好啦，等你翻嚟先再講啦，拜拜。揸車㗎嚇！你唔係啊，撞到我車賠唔起啊！落車。喂，乜你啊？你想點啊？我係佢阿哥，我而家帶佢翻屋企。阿哥係喎，做律師㗎嘛，巴閉嗰個啊！你俾咩佢食？你咪自己問佢咯。落車。我唔走啊！我未玩夠。喂，開車啦！又話上山頂玩，快啲啊！嗱，你見到啦，你個妹難玩咋？喂，仲企喺度？開車啊！你哋試下開車啊！我報警。我懷疑你唔知俾啲咩我阿妹食，你哋有咩嘅自己同警察講。開唔開啊？少少，搞大件事好麻煩，不如就咁算啦。冇妹啦，掟落車。落車啊！俾翻我你。喂，喂啊！走啦！喂，我未上車，未玩夠啊！文，點啊？你醒啦？嚇？頭痛啊！而家幾多點啊？阿媽，我肚餓，整啲嚟食啊！你正話食丸仔唔係食飽肚噶啦咩？咩丸仔啊？正話如果唔係阿哥撞到你啊，你仲唔知喺邊度瞓緊個頭啊？係咪佢哋教你食㗎？你而家邊隻眼見到我拍丸啊？我只不過係有幾聲咳，飲多啲咳藥水，又唔夠瞓，wing 下 wing 下啫喎，你唔使大做。阿敏啊，呢嘢唔掂得㗎，壞腦㗎。咩啊？我都話冇啦，你唔想冇辦法㗎。咁同阿超咧，你點識佢㗎？你幾時群埋佢哋一齊玩嘅？我點識佢關你咩事啊？阿哥都係關心你啫，人堂堂太子爺嚟㗎，同佢兩個世界㗎。咩啊？而家佢個識人哋堂大佬啦，佢識有錢仔就得，我識人唔得。阿俊同阿超咧，佢哋係堂兄弟，但係佢哋嘅品性好唔同㗎。有咩唔同啊？而家唔好話你唔抵得，我又有錢仔追，眼紅我睇我唔順眼啊！阿敏、阿超咧，佢完全未定性，佢而家只不過係玩玩下㗎啫，你明唔明？人有錢仔貪我哋咩好先得㗎？你做人自量啲好唔好啊？就算拍拖啊，都俾佢堂堂正正㗎嘛！我而家有幾唔自量啊？我而家好差咩？唔好話你一路以嚟隻眼有問題，淨係見到佢好，我係地底嚟啊嘛！我而家話俾你哋聽啊，我都18歲㗎啦，做乜嘢？識邊個唔關你哋事啊？敏啊！唉，
呢個女我唔識教啦。媽，慢慢嚟啊！我遲啲再同佢傾下。啊！之前8兩俾阿超頂一間酒吧，話唔定阿超就喺嗰度識你阿妹。後生細仔好熟嘅，玩埋一齊我覺得一啲都唔出奇。佢哋做朋友啦，我冇意見。但係佢哋食啲乜嘢咧，我就要你。我唔明你咩意思喎？前晚我撞到佢哋，阿敏揈晒頭咁，我懷疑佢食咗丸仔。我問佢做咩事，佢同我講話飲咗啲咳藥水，所以覺得暈暈地。我知我咁講唔係幾好，但係問心嗰句，我對阿超嘅印象真係唔係幾好。我明啊。而家啲後生仔女乜嘢都話要激，又要試新嘢，又唔顧及後果。我提醒咗阿敏，俊啊，我同你都係像阿哥㗎，我諗我哋諗嘅嘢唔會相差太遠。我覺得你有需要知道。唔該晒，你唔好怪我諸事八卦啦。仲要5分鐘至到，限你3分鐘喺大門口出現啊！你翻咗嚟啊？我有啲嘢想揾你傾下。唔啱嘴型喎，我哋。我啱啱見嘅志高，乜你同佢個妹好熟嘅咩？我身邊咁多女，邊個係佢個妹啫？唐子敏啊！嗰個忽妹啊！做咩啊？係個忽妹黐埋嚟我度啫喎！我唔理你哋邊個黐邊個，但我淨係想你知道，有啲嘢絕對唔可以黐埋去嘅。都話唔啱嘴型㗎啦，聽唔明喎。阿超啊，丸仔呢啲嘢唔掂得㗎。佢個妹翻嚟佢嘅事，咪拉埋我一齊講啊！家陣你好得閒咩？我都係唔想你做埋啲犯法嘢啫。阿哥翻咗嚟，公司應該好多嘢唔使你啦。咁你做翻你嘅獸醫，對翻你嘅貓貓狗狗，就唔使成日做閒人，喺度多管閒事啦。做咩啊？你哋唔係啱啱飲完茶咁樣，個個都灌水嘅。以為轉下手會好啲啦，點知啊仲衰。咪係咯，身處一落場啊就加重味精，食到頭都痛啊！都係你整我買外賣啊，避過一劫啊！呢度一早同咗你哋講啊，話間酒樓唔得㗎啦，係你哋唔記得啫嘛。遲啲咧揾佢介紹有邊度好嘢食啊嘛。遲啲，我諗佢都唔喺度做啦。係咯，正印太子都上場咯，佢呢個臨時嘅，仲有訂期。咩啊？咁呢度都係姓童嘅，家族生意邊有咁分㗎？你哋喺邊度聽翻嚟㗎？係 Frankie 講㗎，佢聽我呢度講電話揾經紀睇鋪，可能想做翻獸醫啊。呢啲咪一朝天子一朝臣咯，或者係同姓同宗啦，一上場梗係要俾個行馬威你睇下㗎嘛，逼佢出工好正常啫。佢哋唔係親生嘅，堂啫嘛，親疏有別，而且同生個仔係咁醒，佢喺英國度啊跟個大師，仲攞埋獎添啊！權啦就梗係俾翻佢啦。Leo 咪有自知之明咯，明知自己輸緊嘅，不如自己行落台，咪好好睇睇咯。有你，咁晚都未走嘅？我諗住搞埋手尾先啊嘛。揾我有事啊？哦，冇，睇下你有冇嘢要幫手啊嘛。原來你咁晚走，因為我。係啊，邊個打工仔唔關心下邊個做老細㗎？放心啦，阿朗呢個老細咧唔會差得我好多嘅。我初頭入嚟啊，都係諗住做到阿朗翻嚟咁我就走㗎啦。係，我承認做咗下呢行，對呢行好有興趣。但係始終獸醫先我老本行啊嘛。你真係冇唔開心？有㗎。如果我臨走你唔請我食餐勁嘅，我會好唔開心。咁你一走咗，我咪冇咗個免費獸醫顧問咯。放心咯，我哋咁熟，你帶999嚟睇醫生咧，我一定要打個8折俾你嘅。8折？我哋嘅交情就係值8折啫咩？咁如果講到交情嘅話，咁我要義診兼貼埋醫藥費㗎咯。大伯，阿朗，俊，傾緊嘢，
阻唔阻你哋？唔阻，我同爹哋傾緊嘅嘢都同你有關。講你筆先啦，揾我咩事啊？其實阿朗已經翻咗嚟啦。我諗住阿朗接手咗公司啲嘢之後，我出翻去做獸醫，鋪位我都揾緊。你呢個時候嗌走，咁點得㗎？我啱啱先有個 idea 同爹哋商量，一定要你幫手㗎。阿朗想話開條新 line，走12、13歲嘅中童路線。初步構思嚟嘅啫，仲要揾好多資料做 proposal， 冇你唔得㗎。中童呢個 market 掂嘅公司唔算多，所以應該有發展嘅空間，有得做嘅。連你都話得，咁就冇得把口要做埋一份嘅喎。大伯都睇得出你對呢行仲有興趣嘅。反正獸醫幾時都有得做啦，但係今次呢個機會可遇不可求啊！兩兄弟唔係咁冇義氣啊！你識猶豫，即係表示你 quit 嘅決心唔係咁強啦。既然係咁，不如留低繼續幫我手啦。咁好。攰就瞓啦。睇陣間書就眼攰，想唔認路都唔得。眼攰唔緊要啊，唞一陣間就再睇過。不過千祈唔好睇錯噃。你唔係不嬲都想我做黃大仙，對啲仔有求必應嘅咩？點解今次竟然想我 say no 啊？我不嬲相信阿朗係有本事，不過做生意咧唔係靠一個人本事就得㗎啦。我怕佢衝得快走得快，到時跌低只會痛咋。所以我咪叫阿俊留低幫佢手咯。阿俊啊淡定穩重，啱啱可以同阿朗攞個平衡。只要佢哋兩個拍住上啊，我唔敢擔保佢哋一定成功，但係至少失敗嘅機會減最低。呢盤生意遲早都係交俾阿朗㗎啦，一定要放手俾佢同阿俊去學去煩。況且我唔喺前面同佢哋一齊行啫，唔代表我唔喺後邊睇住佢哋啊嘛。我都驚佢哋跌親㗎。早前 Moonlight 撞地沙件事總算告一段落，外間對呢件事完全都唔察覺，宣傳部同埋推廣部亦都冇受任何影響。Well done！ 你部門嘅一向情響配料改動同埋捉內鬼上面出過力，應該記佢一功。我會親自寫封交去信俾佢。好啊，阿 Wilson， 同我準備2封信，一封係正式委任 Vincent 做 CEO， 另外一封俾 Leo， 由下個月開始佢正式坐正市場部經理。係，馮生。一陣叫 Cindy 出封調升嘅通告啊。係。以後有阿朗同阿俊做我左右手，我可以放心將公司嘅事交晒俾佢哋，俾多啲時間我自己享下清福啦。爹哋你仲咁有魄力，我驚你唔做嘢會悶喎。係啦，大伯，我哋仲有好多嘢跟你學習㗎。做咩啊？兩個唔俾我推啊？唔想做埋我一份？你鬥緊我人工㗎。阿童生，以後公司咧有阿 Vincent 同 Leo 睇住咧，一定會做得更加有聲有色啫。聽到未啊？個個對你哋兩個咁大期望，唔好令大家失望啊！我哋知道㗎啦。設計部我會親自睇翻，日常嘅運作我諗最由嘉怡 acting 住先。好。我同 Leo 商量過，嚟緊嘅星期六搞個 function， 設計部同採購部嘅人一齊入商如何？一方面可以傾下嚟緊嘅 project， 另一方面可以俾大家 relax 下。所以話咧，鬼佬作風啊真係唔同啲㗎。 Vincent 一入主日就請我哋嚟度假，真係正啊！2日都係包飲包食，爽啊！係啊！你估真係入嚟度假咁爽啊？有排開會有排做啊！哇，喺度開會好過喺公司啊！喂，呢度係私人會所，要有身份啊先入得嚟㗎嘛。計我話咧，喺呢種環境度做嘢咧，個人都醒神啲啫。呢度露天冇裝閉路電視㗎，你哋使唔使咁擦鞋啊？咪係，你估入嚟淨係玩唔使做啊？所以話咧，女人真係易氹啊！耍少少手段咧，就氹到揼揼掂。咁我覺得又唔係咩手段啦，係唔同嘅做嘢方式啫。我覺得咁又幾好喎，又有衝勁有活力。Vincent 入咗嚟咧，應該會翻身氣象㗎。啊！你收咗太子嘢好多錢啊，幫佢賣廣告嘅。呢度架車喎，咁都得，又托大家。好啦，早晨，嚟咗好耐，啱啱到啫。早晨。好啦，爭取時間，陣間大家攞到鎖匙，班房梳洗下，就喺 conference room 度開會，有冇問題？好。我哋會開一條新 line，對象係12、13歲中童，呢個市場一直都係中空嘅。而且呢個年紀淨係發育期，
佢哋啲衫咧，大多數只可以着到一季，所以呢個市場咧係有發展嘅潛力。天馬行空係暫時有個傾梯圖。顧名思義 ，design 可以創新大膽啲，因為喺少年人眼中冇嘢係冇可能嘅。我初步嘅構思，第一主打係用植物同埋動物做主題，動物同埋植物可以唔按情理咁配合，突出效果。啟發想像力，圖案有無限嘅發展空間。 Good idea， 一定受歡迎。肯定好搶手，絕對同意。係啊 ，OK 喎，係啊，真係唔錯啊。我有個 suggestion 啊。咁你有咩意見咧？我覺得用色方面可以大膽一啲，譬如樹唔一定要係綠色，可以係黃色啊、紫色，甚至係七彩。動物亦都係一樣。反正少年人諗嘢唔似大人一樣有既定嘅模式，唔需要下下都跟住現實一樣咁呆板，可以切合翻天馬行空嘅主題啊嘛。Good， 我就要聽呢啲唔同嘅聲音。阿晴嘅提議好有 point， 大家記住朝呢個方向繼續諗。食完飯，大家可以隨便享用呢度嘅康樂設施。我去騎馬，有邊個啱啊？哇！騎馬咁刺激嘅運動，你唔好預我啦，我去游水。我預埋我啊！我做緊啲按摩。哎呀，唔係啦，咁熱啊，我都係翻房涼冷氣好過啦。咁我跟埋 Vita 去做腳底按摩啦，跟住翻屋瞓覺。哇！入到嚟梗係玩下啦，瞓咗咁嘥，不如同你去打 tennis 啊！使驚你啊！阿晴，你去唔去騎馬？都可以嘅。我都係騎馬，但係你幾年前墮過馬，之後冇聽你話騎翻嘅，你唔驚咩？幾年前啊嘛，依家冇問題啦。咁一齊去啊！嗯，好啊，多啲人熱鬧啲啊！點啊？佢今日乖唔乖仔啊？今日好乖好聽話。係啊。姿勢好正確喎。都係人啊嗬！嗰陣時我讀書咧，去過 Melbourne 參加遊學團，學過下咁啦。係咩？幾時啊99年。嗰年我喺嗰邊好似讀緊獸醫，我可能見過你都未頂喎。可能啦。嘉怡，你得唔得啊？我不如同你行嗰邊啦，好冇？跟住我啊，我諗我勉強可以睇得住你嘅。好啊，最緊要個心定啊嗬。嗯。朗表哥啊，我騎得咁慢，我驚悶親你啊！不如你自己去嗰邊騎啊，我喺度慢慢行得噶啦。你真係可以噶嘛？咁好啦。哇！幾年冇騎啫，一騎翻一陣啊，哇！成身散晒啊！我都未見過一個人騎馬騎到散晒，笑得咁開心。係咧，唔知嘉怡佢哋騎咗去邊啊？嗬？係喎，講下都唔知道嘉怡同阿樂去咗邊添嗬。係啊，俊，你騎馬咁叻，揾日真係要好好跟你拜下師喎。咁你真係想拜師咁話啦？咁睇下你學費貴唔貴啦。咁免費教你點話？吓，999睇醫生又唔使錢，連我學騎馬都唔使錢，咁我咪好着數？咁我要諗翻啲嘢補償翻俾你噶喎。咁不如你請我食飯？哦，好啊。但係我要你親自下廚嘅喎。我啲手勢唔見得人㗎，就屋企人先食得落㗎咋。咁我食得落咪得咯。你又煮咩我都中意食嘅。I love
was someone who could see.喂，點解佢係話落雨喎？攞把遮好啲喎。唔使啦，夜咗搭的士㗎啦，到樓下咯。咪住，你幾夜都好啊，打個電話俾我，等我喺下邊等你翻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喎，電話咧喺房添。攞把遮有幾難啊，真係。你係咩啫嘛？做咩要呃我啊？我而家都唔想你擔心先咁講啫。而家出去玩都要咁鬼鼠，你估我唔煩啊？啲銀包唔平㗎喎，邊有咁多錢嚟買啊？朋友送㗎，好出奇啊！日星同都有錢仔啊！人哋玩你就唔好咁傻女啦。我而家都冇話認真，出嚟玩啫嘛，又唔係過人世，邊個呃邊個未知啦，開心咪得咯。你係女仔人家嚟㗎，點可以講啲咁嘅嘢啊？而家咩年代啊，媽，你唔好咁 out 啦！我今晚唔翻嚟瞓啊！唔得，唔準你去，唔準你去啊！做咩？志高啊，阿美話唔翻嚟瞓啊，我驚我出事啊！當捉佢翻嚟，快啲！咁遲㗎你，做乜嬲爆爆咁啊？先生幾多位啊？我揾人。抹兩嬲，咩都唔記得啦。你自己衰就好，你唔好教我眼文啊！喂！呢啲嘢好貴㗎，係你個妹想要我先幫佢搬翻嚟嘅，我冇收佢錢㗎。夠啦，走！放手啊！翻屋企！喂，人哋都話唔跟你走咯，你估做大佬真係大晒啊！警察上牌，我哋身份證出嚟。哇！咩事啊 Sir？拎身份證啊！放你出嚟啊！都話唔翻咯。你可唔可以聽話啲嘅啫？嚇！走啦！你好煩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有冇事啊？點啊？痛唔痛啊？叫咗你跟我翻屋企噶啦，就唔翻屋企。警察上牌，拎身份證出嚟。男嘅呢邊啦，女嘅嗰邊。身份證唔該。身份證，人體檢查。唔該。咩嚟㗎？包藥唔係我，唔係你，唔通阿 Sir 㗎？包藥係佢嘅，佢口話唔覺意放入我衫袋嘅。你亂噏乜嘢啊？家陣阿 Sir 喺呢度搜出嚟嘅，你話係我嘅？當你阿 Sir 傻㗎？你仲勁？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！而家懷疑你藏有危險性藥物，跟我翻差館。行啦。呢包丸仔明明喺呢件衫度揾到，但係你話唔係你嘅，邊個㗎？我去到酒吧之後入咗貴賓房，啱啱見到童日超俾包丸仔我細妹，我搶咗過嚟掟咗落台，跟住童日超就將包丸仔收翻落衫袋，所以我認為呢一包丸仔極有可能就係童日超嗰包。咁你即係話你懷疑童日超插贓嫁禍，包丸仔係佢㗎啦？係。我記得唐志高佢攞啲丸仔出嚟俾我女朋友食，咁我身為老闆嘅，梗係唔俾佢喺我個場度搞埋啲咁嘅嘢啦。我想搶走佢㗎，點解佢死命咁搶翻袋入袋？嗰陣你哋嚟到啦。你咁講，你即係認為包丸仔係屬於唐志高㗎啦？咁梗係啦。童日超係我朋友，唐志高係我義父義母嘅阿哥。
咁你知唔知你阿哥唐志高有冇食丸仔嘅習慣咧？我唔知。咁你有冇見過你阿哥唐志高攞丸仔出嚟食啊？媽，翻嚟啦！啊，做咩俾人拉神差館咁論盡㗎？頭先電話同你又講啲唔講啲咁嚇，咩事啫？冇，頭先喺酒吧度咧撞到警察查牌，咁佢哋喺我衫袋度揾到幾粒丸仔。丸仔？你啲唔掂嗰啲嘢點會有丸仔啊？咁唔知㗎，酒吧咁雜，咩人都有，或者有人整蠱我啦，好話唔覺意啊放落我衫袋啦。放心啦，冇嘢。佢哋而家又唔係話要起訴我，咁啊淨係2000蚊保釋，跟住2個禮拜後翻去報到。係唔係咧？我接話佢哋唔好出去㗎啦。而家嚟到大佬啦，你又點算咧？冇事啊。頭先阿敏咧一直喺我身邊嘅，有佢做人證咧，我一定冇嘢。我諗警察好快會查到嗰啲丸仔係邊個。你又去邊啊？你差唔多成口攰啊，瞓覺。喂，你即係由佢啦，佢真係好攰。喂，阿超，我咩都冇講啊。咁我哋點啊而家？咪見步行步咯，你淡定啦。好啦，因為你啊，搞到個個擔心到冇得瞓。你係咪應該對大家有個交代啊？我電話咪講過咯，都話差人查牌，查到個客同個酒保身上有丸仔，咪請我啲個老闆翻去循例問幾句咯。咁問到啲乜嘢啊？坐低先啦。成間班全職兼職加埋咁多人，我點睇得晒喎？一個半個職員唔檢點，咁我都冇計㗎。我點知個酒保會搞啲咁嘅嘢啫？連請咩職員都唔清楚，呢老闆點做啊？阿超都係第一次做老闆，好難怪得晒佢嘅。搞咗幾個月，到依家盤數都唔清唔楚，連係是係賺都唔知道。爹哋，你背後夾住我盤數啊？你爹哋驚你經驗唔夠，幫幫眼啫。我又唔係3歲細路，做完功課俾家長睇一次咩？你係做得好㗎，怕咩俾人睇啊？執咗佢算啦，執咯！你睇死我做咩都唔掂㗎啦，咁我咪索性學二叔咁做二世祖咯。二叔，超啊，唔准咁冇規矩。我話你真係唔識嘢啊！你二叔買賣古董係一門學問，係投資，揾下手買件出啊，食過世都得㗎。大哥啊，阿超後生仔一時衝動，隨口噏嘅啫，佢都攰啦，俾佢上去瞓啦。阿俊啊，你同阿朗陪阿超上去。嘉怡你都瞓啦，聽朝要翻工嘅。哦，二叔啊，唔好意思。大嫂，我哋一家人嚟噶嘛。大哥，慢慢教啦。其實阿超咧就比我更加好彩，我有一個好大佬，佢有2個。唔該。唐生，麻煩呢邊啊，唔該。唐志高，而家正式起訴你藏有可供使用危險藥物罪名。你涉嫌喺今年8月20號喺尖沙咀樂士佛台叮當吧裏邊藏有危險藥物5毫克，違反香港法例第134章第8條危險藥物條例。你明唔明白而家對你嘅檢控？志高你翻咗嚟？我啱啱喺差館翻嚟，警方已經正式起訴我。點解會咁啊？你話冇事㗎嚇？阿文，你同警察講咩嚟？你俾啲咩口供佢哋啊？嚇？我咪講事實咯。咁你真係講咗乜嘢啫？你唔講係嘛？好啊，反正過幾日過咗堂，根據法律，我有權睇晒所有證人俾過嘅證供，到時你講過啲乜嘢我都知。係啊，我係話包丸仔係你叫我拍嘅，咁對親人梗係講事實㗎。事實啊？
事實係同隻超教你講大話，俾教工屈我。我唔係，點可以咁㗎？我冇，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。你要嬲我都冇辦法。你咁都害死你大佬㗎！我知，我講咩你都唔會信㗎啦。你淨係信佢嘅啫嘛。好啊，咁我咪講口供咯。話包丸仔係我堂子問嘅，係我擺落佢度嘅。你撞邪啊你！你幫我人嚟害你大佬？阿媽你唔使講啦，反正所有嘢都係我做嘅。我呢啲咪地底嚟，邊似得佢大律師咁矜貴啊？咁我攬晒上身咯，我幫你頂啦，你滿意啦？我而家冇話要揾人頂罪啊，我淨係想你講個真相出嚟咋。媽，你阿媽，由佢。得啦，我同佢講過。唔使啦，由佢俾搞好工嗰日開始，佢都預咗今日咁，唔使多謝佢。點算啊？幾粒魚唔算係販毒㗎嚇，應該唔係好大罪嘅啫係嘛？而家有人證有物證，就算一粒都可以入罪。初犯通常都係罰款，不過一定要留案底。留案底啊！咁咪連份工都冇埋咯。阿俊，嚟咗好耐。喂，我仲以為你好忙嚟唔到添。我而家儲埋好多假，上頭咧叫我不如趁呢段時間放咗佢，反正好快有結果啦嘛。仲有邊個嚟咗？高哥，阿晴，你一去廁所就佢就嚟啦。先生要啲咩咧？熱咖啡唔該。好，等等啊。其實咧係我叫阿俊約你出嚟㗎，你唔會怪我諸事八卦啊嘛。咁你呢一份諸事八卦都係一份美德嚟嘅。仲識得講笑，丸仔健康應該冇問題啦。我已經否認咗控罪，排咗下個星期上庭。點解會咁㗎？我睇過晒啲口供，阿敏同阿超佢哋兩個異口同聲話包丸仔係我。點解阿敏要咁樣講啊？如果佢唔咁講，阿超咪有罪。咁你真係話包丸仔係阿超嘅？阿敏為咗幫佢甩身就講大話。究竟你有冇同啲警察講話佢哋兩個夾埋俾假口供㗎？個膠袋上面有我啲指模。如果包丸仔係阿超嘅話，咁應該上面有佢指模㗎。佢有口供講過，話佢想搶走包丸仔，所以個膠袋上面有佢啲指紋，一啲都唔出奇。而且個酒保講過，話有賣丸仔俾我，證據確鑿，今次都好難得實。一定係阿超啊，買通咗個酒保啦。點解阿超會做埋啲咁嘅嘢㗎？爹哋出咗街啦，你可以翻入屋啦。佢出街關我咩事啫？我自己出嚟唞下氣啫嘛，又唔係要避開佢。淨係聽你講呢句説話，知道你講大話啦。喺呢間屋裏邊啊，連我都唔夠膽講，我唔怕佢幾分。當初你搞酒吧，我已經估到環境複雜，係好容易出差錯。但我估都估唔到，咁快出去搞出個大頭佛，連一個酒保仔你都管唔掂，居然俾啲差人斷正去賣糖，登晒報紙咁醜。咁咪當我唔好彩咯。話到尾你都係經驗淺，火候唔夠，所以完全睇唔掂個場。我梗係唔掂㗎，都冇人教，你又唔俾我跟你學嘢啦，咪唯有自己盲摸摸咯。跟我？你道行夠咩？你連間酒吧仔你都搞唔掂，有本事跟我去做其他嘢咩？淨係呢一樣嘢你就要學啦，心入邊諗乜嘢全部擺晒上塊面度，硬蠢嘅人啊都知道你咩底牌。咁擺明就唔高興啦，唔通就夾硬笑咩？係，你越唔高興，越要笑得燦爛，越要笑得開心，人哋就估唔到你心入邊諗乜嘢。人哋越唔放你嘅時候，你先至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。何必要同人哋硬碰硬咁蠢呢？誒，阿俊，伯娘，阿超，我返房先啊。阿超啊，我有件事想問你。
志哥話嗰晚嗰包丸仔係你嘅，話你趁混亂嗰陣時放落佢衫袋度，仲夾埋個酒保揾到睇死鬼。呢件事係咪真？你講咩啊？佢而家俾人告，對住你就梗係話自己無辜噶啦。當晚佢阿妹都在場㗎。若然係我講大話嘅話，佢阿妹都唔會啦。志哥就係懷疑你教佢阿妹同你一齊講大話。係，我同阿敏係玩埋一齊啊。但係點計佢都唔會因為我而害佢大佬啊嘛。我唔會否認我同呢個傻妹玩玩下。可能咁樣佢大佬咪唔 like 我，咪人前人後話自己無辜嘅咯。又或者佢真係好唔中意我同佢阿妹喺埋一齊，咪講個大話，諗住砌我生豬肉。不過點都好，佢都為咗個妹先至落酒吧，而家俾人斷正咯，咁我都有啲責任嘅。因為咁，若然佢真係唔想我同阿妹喺埋一齊咧，最多咪以後唔見佢咯。但係要我認咗包丸仔係我嘅，咁啊真係冇可能，冇做過點認啊？你真係冇做過？你哋唔好拗啦，一切交俾警方，自然會有公平嘅處理，係咪阿俊？好啦，上房唞下先啦，食飯先叫你哋。咁我返房先。菩薩保佑，希望我志哥今次可以大步攬過，希望我真係冇事。敏啊，過嚟啦！又點啊？陪你禮拜神仲唔夠啊？你過嚟跪喺菩薩面前，你講句真説話啦，好嘛？喂，咩真話假話啫？我由始至終都冇講大話。你唔好再咁執迷不悟啦！無論咩原因都好，你唔應該夾埋外邊人害你阿哥噶嘛！你希望一家人可以平平安安㗎。喂，如果我想佢有事啊，就會陪你禮拜神啦。況且有事冇事根本就唔係我講，係睇下官點判嘅啫。如果你肯講真説話嘅話，你阿哥一定冇事㗎。到其時我哋唔使驚呢樣驚嗰樣，大家可以有安樂日子過啦。就算冇佢啊，我呢個做女嘅一樣有本事可以令你有好日子過。只要我揾個有錢仔做你女婿，做你半邊仔咪得咯。阿敏啊，嗰個阿超呃你嘅啫，你醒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去改口供啦嚇！喂，唐志剛係你個仔，我都係你個女嚟㗎。你淨係識得諗佢，你有冇諗過我啊？你想佢無罪就叫我去改口供。如果我真係去改口供，咁即係話我之前俾嘅係假口供啦，到時我就有罪㗎啦。你想佢冇事，你唔會諗下我有冇事嘅咩？但係嗰啲而且佢係無辜㗎嘛。好啊，你唔當我係女，我都冇你呢個阿媽。敏啊！雖然阿超講到好似真咁，口口聲聲話包丸仔唔係佢自己嘅，但如果你同佢，我當然選擇信你啦。我個妹係為咗你堂細佬，俾假口供陷害我。你呢個做人堂阿哥嘅，就反而信我，唔信自己堂細佬，算唔算係打個和啦？你唔好咁快打定輸數啦，可能未必會有事咧，最後都要睇個官點判㗎嘛。你信唔信我係一個好叻嘅律師啊？梗係信啦。得，冇嘥時間，走。橫掂我今晚得閒，你聽日又要上 con， 不如我陪多你一陣啦。你信我係一個好叻嘅律師，咁我同你講。我好清楚呢一單 case， 證據確鑿，所有證供對被告不利，根本就冇得打。由阿敏俾假口供開始，我已經輸咗。我係咪好冇用？你唔好咁講啦。我真係諗唔到，阿敏居然為咗一個愛人，出賣我呢一個哥，可能佢一直都當我係愛人，又或者根本連愛人都不如。
呢一樣嘢先至係我最介意，亦都係我最失敗嘅地方。被告唐志高於本年8月20日於叮當吧被控一項藏有危險藥物，罪名成立。鑑於被告初犯，加上有上司、同事聯署求情信，本席予以輕判，罰款1萬元，留有案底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會令你好失望，但我已經盡咗力㗎啦。我諗呢件律師袍咧，我再做嘅機會都好渺茫。阿爸，你放心。我唔會就咁放棄，我唔信我唐志高做唔成律師就會一事無成，我相信仲有第二條路等緊我。我知道條路嘅另一邊依然係有一番新天地喺度。阿爸，你一定要睇住我，一定要睇住我點樣企翻起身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。像望着漆黑的美麗。既是如今不得見光的身世，世俗逼我放低，但在眾情難自制。不管炮火重圍，我也可不管傷勢。心未放開仍難做好，有時愛失救，不必要你開口。講分手因這氣候，就算我想。